W 主角等等 Walther P99 Malusan 嘅 Gas Blowback Pistol。咁呢，而家佢哋翻做啦，終於，因為停咗一排嘅 P99係咩呢？如果睇過早幾年嘅詹士邦都知，其實佢都係詹士邦其中一支用槍嚟嘅。好，咁由 GoldenEye 開始呢，就應該用呢支 Walther P99。咁呢支呢，就Malusan 嘅膠槍。咁雖然佢膠槍嚟講呢都誠意十足嘅，裏邊啲結構呢，我轉頭會講一講。跟足真槍嗰啲結構。咁同埋呢，佢呢支膠槍都有個 serial number 呢，都同後邊係一樣嘅。咁呢支呢4688尾啦，咁你睇下呢個膠 slide fold 一 fold 落去4688尾。咁另外一條啦，呢個膠 slide 6338，咁就同呢個6338個尾係一樣嘅。好，咁膠槍唔使嘥時間講啦，咁一講呢，講埋我哋呢支換好咗鋁 slide 鋁管嘅 P99。咁擺靚仔啲先。佢有銀管同黑管兩隻管揀嘅，咁我就揀咗條銀管裝落去，覺得靚仔啲。銀管啦。咁呢個掣呢，就係咩嚟嘅呢？首先講咗螺有呢個 indicator， 當個撞針起咗錘之後呢，佢會凸起嘅。如果 hammer drop 咗之後呢，就縮咗入去。咁即係真槍嚟講，呢個屬於安全狀態啦，相較地安全。如果 cock 咗槍呢，就係呢個啦。咁而呢個掣呢，一撳呢，佢就會 drop 翻 hammer 噶啦。咁但係呢支槍唔係 single action， 唔同 Glock 咁，佢係 double action 嘅。咁我一扣呢度呢，後邊就凸起噶啦，睇唔睇到？咁都屬於 double action 嘅，即係咁就 single action 啦 ，cock 咗。咁而我話點解似真槍？因為以前我都玩過呢支真槍呢。如果你 cock 起咗之後呢，第一下扣雞嗰半下呢，有啲空洞感覺，咁先係射擊嘅。試多次啦，係啦，去到呢個位，咔一聲咁樣先係射擊。咁呢個就左右手甩夾掣就似 USP 嘅，咁就相對嚟講左右手都 OK。咁而拆槍呢，就要其實 hammer drop 咗之後掹低，跟住向前推就係㗎啦。咁呢度費事裝拆好多次啦。咁而家試槍啦。好，呢隻彈夾底部都有 Walther 嘅 marking 啦，側邊亦都有 Walther Malusan 6mm BB 嘅 marking。咁裝滿咗子彈㗎啦。咁而家試下啦，我就抄咗 top gas 嘅。咁我唔理㗎啦，我玩槍呢就要佢喐嘅，所以唔會錫住打1、3、4氣。好，可以瞄一瞄啲靶啦。咁呢，我就瞄住 A4 紙頂部黑色圓形靶。咁我未校過準星左右嘅，就係咁睇 grouping 嘅啫。咁啲彈道係偏低嘅，我頭先搞咗幾次 hop up 都係低嘅。咁我都換咗85% 嘅回膛彈弓，所以個反應 OK 嘅個 slide。啲彈呢都係偏向右下角嘅，咁我就算瞄咗係中間校晒 hop up， 校咗幾次都係咁啦。始終Malusan啲 hop up 都係渣啲嘅。好，清晒，係啦。咁睇一睇啦，係啦，都grouping 都算唔錯嘅，因為我冇提升任何精密度。咁係嗰個彈係有啲哚嘅，呢個更加明顯。如果而家我再拍一條片，企遠少少影 pose。嗰隻狗都凍啦，而家吹緊風筒，咁我哋順便拍埋佢嘅細佬啦 PPQ。咁其實對於我嚟講 PPQ 呢就唔係一支外形好靚嘅槍，我覺得 P99就靚啲嘅。咁
PBQ 咧就好多嘢都簡化咗嘅，同埋回歸翻一啲 basic 嘅槍款，譬如個甩夾掣啦，呢個係撳掣嘅，即係左右手唔通用啦。另外咧，佢都冇呢個撞針嘅 indicator 嘅。咁我冇乜研究 PBQ 設計理念係咩，但係純粹我睇槍嘅角度嚟講咧，我係中意 P99多啲嘅，多啲嘢玩啦，同埋即係呢啲掣啊，咁有得撳下，準星有得校左右啊。Malusan 我覺得個質感 OK 嘅，個下身都扮纖維身，係唯獨呢個 marking 咧 Made in Japan 有啲過分啦，太大隻字啦。佢有連埋其他啲德國嗰啲 proof mark 嘅喎，但係又搞到咁大隻字 Japan，可能攞到 license 要有啲嘢一定要擺落去咁先至符合呢個出口。好，隻鴿吹亂咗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我調轉咗張 A4 紙㗎啦，而家上面個靶係乾淨嘅，未打中任何一飛嘅。咁我試下瞄頂個靶再高啲堆啦，我瞄個黑色靶頂睇下啲彈去到邊啊！間唔中都有棘嘅。有棘，可能落得有少喎，打咗幾轉㗎啦。都好跳下嘅支槍，其實都要出力 grip 住。打正幾飛啊！打正兩飛，都係偏右下嘅啲彈。好，頭先咧我一路都係瞄住呢個區域嘅，瞄住呢個區域，咁啲彈咧都同頭先嗰個靶都係偏向右下啦。咁左右可以校嘅呢個後準星，唯獨係啲彈都係炒低咗嘅。同頭先係一樣嘅。咁如果瞄中間更加低得勁啲，冇計啦，校嚟校去 hop up 都係咁。